我想做蒜香椒鹽排骨。廢話唔多講，快啲過嚟，快啲過嚟，馬上開始。啲急凍排骨買到翻嚟呢，我哋首先第一件事肯定㗎啦，就先放響室溫嗰度先解凍，等佢充分咁解好晒之後呢，改咗刀先嗱，改到約莫係10cm 左右一嚿，咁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排骨改好晒刀之後呢，我哋全部將佢放晒落去個兜嗰度，跟住我哋放翻大量嘅生粉，與此同時，我哋再加翻約莫2個茶匙嘅鹽落去，都係大量噶啦。跟住我哋用手撈一撈佢，咁樣做嘅目的呢，係想用生粉將佢表面上嘅血水同埋入邊嘅血水呢吸晒出嚟。除此之外，我哋再要加翻適量嘅水浸佢半個鐘頭。如果平時喺酒樓做嘅話呢，人哋呢就係會用啤水啊，即係攞個水喉沖佢啊，沖佢半個鐘頭。咁呢一樣嘢喺屋企做嘅話呢，係唔現實嘅。而家啲排骨呢就浸咗半個鐘頭，咁跟住呢，嗱，見唔見啊？啲水已經全有紅色噶啦，我哋先撈起佢上嚟先，跟住我哋再用翻剛才嗰隻兜放翻啲排骨落去，再沖一沖佢，沖洗一下佢。見唔見啊？而家啲排骨咪幾靚啊？啲血水咪飆晒出嚟啦，嗱，白色啦。而家啲排骨咧已經洗到七七八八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又先準備幾張嗰啲廚房紙，跟住將我哋洗乾淨嘅排骨全部放晒落去，吸乾佢水，務求令到等陣我哋醃味嘅時候咧，佢係乾身啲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咧。對嗰啲排骨咧，就先進行醃味。我哋啱先準備嘅蒜頭水，全部放晒佢落去。嗱，呢度咧我就準備咗2兩嘅蒜頭，跟住咧再配翻2兩嘅水，即係水同蒜頭嘅比係1比1。咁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就先將佢打成泥。我哋要將嗰啲蒜蓉同埋啲水要分一分開佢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用一個湯袋啊，將佢分一分先。我哋而家直頭將佢入邊嗰啲水都要通過湯袋揸埋佢出嚟。啲水等陣我哋係用嚟醃嗰啲排骨，而呢啲剩低嘅蒜蓉，等陣我哋就做翻一個金蒜出嚟。跟住洋葱半個，亦都放咗佢落去。跟住我哋再要俾翻少少味落去，糖1個茶匙，鹽半個茶匙，跟住南乳1磚放咗落去。南乳放得啦，咁啊肯定係唔使講啦，放埋我哋嘅花生醬落去啦。咁而家咧就放咗咁多味落去，跟住我哋先醃一醃佢先，先將佢撈一撈味先。我哋將所有嘅味道先一個粗略嘅揦咗佢之後，跟住放翻一隻雞蛋落去。放雞蛋嘅目的咧係令到佢炸起上嚟啲排骨更鬆化更滑。除咗之外，我哋將啱先準備嘅粟米粉同埋麵粉都全部放晒佢落去，將佢先包裹一下先嗱，跟住撈一撈佢。所有嘢已經全部撈埋晒一齊啦，夾好晒啦。咁嘅時候呢，我哋而家先放響冰箱嗰度醃佢3個鐘頭。嗱，啲排骨呢就醃咗3個半鐘頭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將啲排骨先夾咗佢出嚟先。嗰啲洋葱呢，我哋係唔要嘅。先試下油溫先，嗱，見到嗰個筷子放咗落去，開始謝咁有泡啦，咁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啦。當我哋啲排骨全部放晒佢落去嘅時候呢，跟住我哋調翻細個火，盡量唔好用咁高嘅油溫。
去炸佢。仲有放咗落去之後，所有放晒落去之後，調到最細火之後，要用油浸炸慢火去炸佢7-8分鐘。因為如果我哋開大火嘅時候咧，炸到出邊都燶晒嘅時候，焦晒嘅時候，入邊可能係未熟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係唔需要急，慢慢去炸。而家嗰啲排骨浸炸咗7-8分鐘，見唔見啊？7分半鐘嗱，見唔見啊？已經係全部嗱金黃色噶啦。當然而家都已經開始可以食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仲未 OK 嘅嗱。要想知道條排骨得唔得咧？嗱，我哋要睇翻呢啲位，嗱呢啲位佢開始收縮嘅時候咧，就表示佢入邊已經係熟晒噶 ，OK 噶啦。我嚟將嗰啲排骨撈咗佢上嚟，而家幾靚。跟住我哋調翻大個火，將油溫進一步升翻高佢先。而家見到嗰個鑊邊咧已經開始微微出煙啦。咁嘅時候咧，表示油溫已經去達到180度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將啱先準備好嘅排骨全部再複炸多一次。呢個複炸咧就係唔需要耐嘅，目的咧就係令到佢更加之爽、更加之脆、更加之好食，顏色更加之靚嘅啫。嗱，佢出邊嗰陣皮咧咬落去咧，仲係嗦聲脆啊！跟住咧，我仲食到好香嘅蒜味同埋少少嘅南乳味帶翻咗出嚟，哇，好好食，根本停唔到口。如果呢個時候加支啤酒，真係一流。簡簡單單嘅蒜香排骨已經呈現咗喺大家面前，已經做好啦。如果仲未識嘅朋友，唔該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有咩新片或者你想食咩餸，我第一時間做俾你哋睇。我哋唔需要洗鑊，直接將我哋頭先剩低嘅蒜蓉放晒佢落去，炸咗佢。記住係唔需要再開鑊噶啦，因為而家啲油溫咧已經好夠噶啦。嗱，見佢微微金黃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即刻撈翻起佢上嚟。